弟兄姊妹主你平安，咁嚟到第19週嘅信息，咁篇題係講到承認在信徒裡面嘅那一位。咁上幾週我哋用到哥林多前書同後書嘅經節，咁今週就轉眼嚟到加拉太書嘅經節。咁加拉太書係保羅早期所寫嘅書信，佢對於宗教同埋基督有一個好強烈嘅對比，然後佢啟示俾我哋知道基督係承認在我哋裏面嘅嗰一位。咁我哋好快嘅讀一讀今日嘅經節先。咁就主，咁我哋先嚟讀今週比較重要嘅經節先。加拉太書1章15到16節。然而那把我從母腹裏分別出來，又藉住佢恩典呼召我嘅神，既然樂意將佢兒子啟示在我裏面，叫我把他當作福音傳在外邦人中，我就即刻沒有與血肉之人商量。咁呢度呢，我哋就見到神呢係藉住恩典嚟呼召保羅弟兄嘅。咁然後呢，神係樂意將佢兒子啟示喺保羅裏邊嘅。咁因此呢個經節最重要嘅部分呢，就係啟示。咁啟示呢係有別於頭腦嘅知道，啟示呢係關乎靈，在靈裏，喺靈裏叫我哋有內裏嘅看見。咁因此呢，神係樂意啟示佢兒子在我哋裏邊。神喺歷世歷代當中有一個隱藏嘅奧秘，如今呢，佢藉著啟示密而不宣嘅將佢兒子啟示俾我哋。然後保羅呢接受咗呢個關於神兒子嘅啟示之後呢，佢嘅福音唔單止係一啲福樂平安嘅福音、赦罪嘅福音、與神和好嘅福音。甚至呢個福音呢，簡單嚟講係有個中心、有個內容。呢個福音就係神嘅兒子，因此呢，佢當主神嘅兒子當作福音傳在外邦人當中，因此佢呢就沒有與血肉之人去商量呢件事嘅。咁不過呢，在教會生活當中呢，如果我哋有啲乜嘢行動嘅話呢，我哋都需要呢在靈裏等待、仰望、等候我哋嘅主嚟到呢，在適當嘅時間呢，同身體交通。一方面我哋接受身體嘅平衡，另一方面呢，我哋接受身體嘅保護。恐怕我哋呢，生命未成熟嘅時候呢，就容易被撒旦欺騙，以為嗰個就係神嘅旨意啦。咁但係在身體當中呢，我哋容易受到保護嘅。身體唔係轄制我哋嘅，乃係保護我哋嘅。加拉太書2章20節，我已經與基督同釘十字架，現在活着嘅不再是我，乃是基督在我裏邊活着。並且我如今在肉身裏所活嘅生命，是我在神兒子嘅信裏與他聯結所活的。他是愛我，為我捨了自己。因為下一句呢就話呢，因此呢，我唔廢棄神嘅恩嘅。咁弟兄姊妹，我哋要記得呢個經節嘅內容啦，識背啦，甚至簡單嘅知道嗰個嘅出處啦。係加拉太書2章20節，有時候都需要用辦法幫助我哋去記嘅。2乘10就等於20咯。咁所以加拉太書2章20節嗰度呢，有個重要嘅經節，就講到我哋已經與基督同釘十字架，現在活着嘅不再是我，乃係基督在我裏邊嚟活着。咁呢個經節呢，係必須要記。同埋咧，清楚知道嘅，我哋喺2000年前已經與基督同釘死啦。無論我哋覺得也好，唔覺得也罷，我哋咧有一個神聖嘅事實，有一個神聖已經完成嘅事實，就係2000年前當基督釘咗十字架上邊嘅時候咧，我哋也包括在基督裏邊，和基督一同釘死啦。因此咧，現在活着嘅不再是我，乃係基督在我裏邊活着。好，咁加拉太書3章29節，你們既屬於基督，就是亞伯拉罕嘅後裔，是照着應許為後嗣啦。咁就至於我哋呢，係亞伯拉罕信心嘅後裔，係照着應許成為後嗣啦。咁但係我哋需要呢，生命成熟，生命長大成熟，以致叫我哋裏裏外外都配成為神嘅兒子。照着應許成為佢嘅後嗣嚟承受一切嘅。加拉太書4章5節到19節，要把律法以下嘅人贖出來，
好叫我哋得着兒子嘅名分。感謝主叫我哋能夠得着兒子嘅名分。咁然後呢，今週呢嘅重點就喺呢度啦。4章第19節，我嘅孩子們，我為你們再受生產之苦，直等到基督成形在你哋裏邊。哈利路亞！保羅唔單止以基督為福音嘅中心內容，以基督為嗰句福音去傳揚，叫弟兄姊妹能夠信主，重新接受基督作我哋嘅生命，叫基督活喺我哋嘅裏邊。咁但保羅呢係竭力奮鬥嘅，彷彿再受生產之苦，為乜呢？係咪為咗人數嘅反增呢？ No， 唔係啊，係直等到弟兄姊妹裏邊個基督成形在我哋裏面。咁因此呢，一方面我哋當然都需要傳福音啦，而基督為嗰個嘅福音傳揚出去，叫更多未信主嘅人去信主得救，有神聖嘅生命。咁但係呢，我哋都需要建造嘅。保羅弟兄呢，佢目光好遠嘅，我哋呢都需要同保羅一樣啦，在生命裏邊嚟成熟，基督成形喺我哋裏邊。呢一件係神心頭嘅願望，因此咧，佢樂意將佢兒子啟示喺我哋裏邊嘅。咁保羅呢，都為咗呢一個受生產之苦，叫基督呢成形在我哋裏邊。但願每一個呢，神所興起嘅兒女呢，都看見我哋需要呢，如同保羅一樣，再受生產之苦呢，直等到基督成形在弟兄姊妹裏面㗎。以弗所書3章17節咁呢度要用上嗰度啦。咁簡單嚟講啦，是基督藉着信安家在我哋心裏。咁呢個特別係講到呢，安家在我哋嘅心裏。基督呢，如今生在我哋裏邊，亦都活在我哋裏邊。咁但係呢，佢需要駐留在我哋裏邊。我哋需要讓出咁多嘅心房，讓佢嚟安家。當佢安家嘅時候呢，佢就能夠擴展我哋全人嘅每一個角落，叫我哋呢都能夠被神聖嘅生命嚟充滿，生命長大成熟，圓滿嘅得着呢個兒子嘅名分。林後3章第18節，但我們眾人既然沒有帕子遮蔽嘅臉，好像鏡子觀看並反照主嘅榮光，就漸漸變化成為與他同樣嘅形象，從榮耀到榮耀，乃是從主靈變化成嘅。咁呢度呢，就講到我哋已經冇帕子遮蔽嘅臉啦。乜嘢時候我哋嘅心轉向主，帕子就除去啦。因此弟兄姊妹，我哋呢唔好同主同弟兄姊妹呢玩卜哩哩，離開真體，離開主嘅面。我哋需要呢更多嘅轉向主。當我哋轉向主嘅時候呢，帕子就除去啦，叫我哋呢好似鏡子觀看並反照主嘅榮光。咁嗰個變化嘅靈呢，就漸漸變化我哋與他同樣嘅形象，從一種嘅榮耀到另一種嘅榮耀。咁呢個呢，唔係靠嗰兩自己造成嘅，但係呢從主靈變化成嘅。羅馬書8章29節，因為神所預知嘅人呢，他也預定他們模成神兒子嘅形象，叫佢兒子在許多弟兄當中嚟作長子。感謝主。我哋係神所預知嘅人呢，呢度有個神聖嘅預定。預定乜嘢嘢呢？模成神兒子嘅形象。有時我哋咧睇我哋自己嘅狀況呢，都唔係咁好。我哋點能夠模成神兒子嘅形象呢？但係我哋唔好理，神呢預知咗我哋啦。就正如呢，佢愛雅各，難道佢唔知道雅各係啲乜嘢種類嘅人咩？一出世呢，就係找奪，為自己嘅益處去找奪。神知道佢亦都愛佢咁，但係呢，神預知呼召佢，就有辦法將佢嚟模成嘅。咁因此呢，神都預定咗我哋呢去模成神兒子嘅形象。咁所以呢，我哋可以大喊並大唱。點解？因為前途更光明，我哋雲落似飛翔。如果我哋睇我哋自己，憑我哋自己就冇盼望嘅。咁但係呢，佢預知，佢都預定。咁我哋呢，負責啲咩嘢呢？負責無憂無慮，隨他而行，直到同樂在那地。神負責，神呢要將我哋模成神兒子嘅形象。
羅馬書12章第2節，不要模仿這世代，反而藉着心思嘅更新而變化，叫你哋驗證何為神那美好、可喜悅並純全嘅旨意。咁嘅主，我哋信咗主啦，個舊人都已經與基督同釘死啦。我哋裏邊咧有神聖嘅生命，咁但係咧我哋嘅魂咧好大部分咧係好天然嘅，好墮落嘅。咁因此咧，保羅勸我哋咧，首先唔好模仿呢個世代先。每個世代咧都有佢獨特之處，有佢嘅文化，亦都有佢嘅思潮。咁新到呢個世代咧，會受好多嘅思潮去影響嘅。咁但係咧，唔好模仿這世代，要點啊？反而藉着心思嘅更新而變化。咁好多時候我哋講到啟示係在靈裏嘅，有時聖靈喺我哋靈裏俾我哋一個感覺，一個重量，一個負擔，一個感覺。我哋嘅心思因為咧未更新，不能夠將靈裏邊嘅重量啦、負擔啦、感覺啦、啟示咧，用適當嘅話翻譯出嚟嘅。咁因此咧，我哋需要咧心思得着更新，然後咧變化，叫我哋能夠咧一直嘅嚟驗證何為神那美好、可純全、可喜悅並純全嘅旨意嘅。咁我哋先嚟睇睇第一個大點，新約啟示基督與我哋內裏嘅瑣事有好深嘅關聯，並且佢渴望與我哋有主觀嘅關係。感謝主，新約佢啟示基督同我哋裏面嗰個瑣事有好深嘅關聯。雖然我哋知道神係創造嘅一位，而我哋係被造嘅，咁但係呢，聖經啟示呢位創天造地造你造我嘅呢位神，唔係單單想得着我哋嘅敬拜，佢渴望與我哋有一個主觀嘅關係，甚至佢需要啟示在我哋裏邊，承認在我哋裏邊，因此基督與我哋內裏嘅瑣事有一個好深嘅關聯㗎。第一個終點，神將佢嘅兒子啟示給保羅同埋我哋知道。感謝主，神有一個嘅樂意，佢樂意做啲咩嘢呢？千山嘅羊，萬山嘅牛都係佢嘅，當然佢願意咧將萬有都俾我哋嘅。咁但係咧有一樣嘢係摸着佢心意嘅，當你摸着佢心意嘅時候咧，佢特別心花怒放嘅。喺福音書嗰度，我哋見到當主成為肉身，然後咧佢要盡諸般嘅義去受浸嘅時候咧，天就開了，有聲音咧就見證話咧，呢個係我嘅愛子，我所喜悅嘅。咁因此我哋就見到咧，神佢真係有一個嘅喜悅，喜悅啲乜嘢嘢咧？就係喜悅佢嘅兒子，甚至佢樂意嘅將佢嘅兒子介紹俾我哋知道噶。咁俗語有講啦，虎父無犬子，因此咧，當我哋有細路仔嘅時候咧，我哋好願意去講俾人聽咧，關於我哋細路仔嘅事，甚至咧有時細路仔表現得唔係咁好嘅時候，我哋都樂意將人講俾人聽。咁當然啦，外面可能係一啲唔係咁好聽嘅説話，咁但係咧裏邊係甜絲絲嘅。點解？因為係我哋嘅細路仔嘛。咁同樣嘅，神係將佢兒子咧啟示俾保羅同埋我哋知道嘅。咁新約所講嘅啟示 Revelation 咧，唔係單單講俾佢聽，或者知道而已。保羅弟兄咧，從前佢係熱衷猶太教嘅，佢甚至攞住靈書咧，以為捉拿基督徒就係侍奉神啦，甚至佢從來都唔知道咧基督係邊個。基督只不過對佢嚟講係一啲異端嘅東西。咁但係有一日咧，喺大馬色嘅路上，榮耀嘅主喺復活裏邊咧遇見保羅嘅時候咧，保羅就不一樣啦。而係咧，佢係一個咧主觀嘅看見，知道咧呢位佢所逼迫嘅耶穌就係基督啦。Wait a minute，佢從來咧都冇直接去逼迫耶穌嘅，咁但係點能夠咧話佢逼迫咗主嘅咧？無他，因為主已經復活啦。在復活裏，佢係賜生命嘅靈進到我哋裏面，與我哋嚟聯結。佢係頭，我哋係肢體，我哋咧
係一個嘅身體，因此咧逼迫基督徒就是逼迫主啦。喺嗰度咧，保羅有一個清楚嘅看見咧主究竟係邊一個。咁我哋進一步再睇一睇咧，究竟啟示係啲乜嘢東西先。第一個嘅小點，16節裏嘅啟示這詞是關鍵且極為重要㗎。神願意咧將佢兒子啟示俾我哋知道㗎。世界萬物有許許多多嘅東西同埋事情，好多科學家都想知道咧呢個宇宙嘅究竟。但係咧神咧佢願意咧唔係啟示呢啲東西俾我哋知道啊，神願意咧啟示佢嘅兒子俾我哋知道。啟示呢個字咧係極為重要㗎。而啟示是使人知道、向人透露或清楚顯示、展示先前所保密嘅事物。之前呢，冇人知道嘅。因此喺以弗所嗰度呢，就講到話呢，並要將那歷世歷代隱藏在創造萬有之神裏邊有何等嘅經綸向眾人顯示嘅。因此咧，我哋就知道啊，有一個咧隱藏在歷世歷代創造萬有之神裏邊咧，有個東西係密而不宣，係冇人知道嘅。啟示係叫人知道，向人透露啦，或者係清楚嘅顯示、展示展覽俾佢睇啦，先至所保密嘅事情㗎。三，新約是以與我哋嘅靈有關之深奧嘅方式使用啟示這詞㗎。關於啟示呢，係同我哋嘅靈有關㗎。當我哋未信主，我哋係外邦人嘅時候呢，我哋嘅靈係睡了，係死了。我哋不能夠運用我哋嘅靈呢去認識神嘅事嘅。但係當我哋信咗主，莫名其妙我哋嘅靈呢就復生啦。在靈裏邊呢，我哋呢就愛這位呢我哋從來冇看見過嘅主。靈呢係重要嘅器官，叫我哋能夠認識神。如果要有啟示嘅話呢，必須同靈係有關嘅，必須在我哋嘅靈裏，藉住靈呢，才能夠有呢個天來嘅啟示㗎。四，神將佢兒子啟示俾我哋，使我哋在裏面不是外在嘅，乃是內在嘅；不是藉住外面嘅意象，乃是藉住裏面嘅看見㗎。啟示同埋知道呢，係兩碼子嘅事嚟㗎。啟示係裏面嘅，唔係外面嘅。而當人哋教導我哋，或者我哋讀翻嚟嘅時候呢，呢啲嘅知識，呢啲嘅道理，唔係裡面嘅，係外面嘅。喺魏弟兄晚期進職嘅時候呢，特別鼓勵訓練嘅信息裏邊呢，咁佢都好強調呢，俾我哋知道呢，究竟個信徒嘅學習係裡面嘅定外面嘅，定係裡面同外面都有嘅呢？舉個例子。姊妹蒙頭，根據哥林多前後書，我哋知道啦，姊妹蒙頭係一個大事嚟㗎。點解呢？因為呢，蒙頭係順服權柄嘅一個標記，向宇宙做見證。因此咧，姊妹呢係好似我哋嗰啲人大代表咁啊，代表晒所有嘅弟兄姊妹呢，向宇宙宣告呢，我哋一班呢順服嘅人。點解呢？因為神所創造嘅天使長撒旦，佢唔服神嘅權柄，佢因為心中美麗而驕傲，佢要高抬自己。於是呢，佢呢喺但以理書嗰度就見到呢，佢要佢要呢與神同咗，佢要呢高過神，係咪？佢唔服神嘅權柄，權柄係宇宙一件大事。服權柄係一個非常重要嘅標記，宣告呢，我哋係一班率先服權柄嘅人。我哋呢，為咗弟兄姊妹做代表。有啲肢體門嘅學習呢，係外面嘅，咩意思呢？聖經咁樣教，佢咪咁樣做咯；人咁樣教，佢咪咁樣做咯，係咪？好，咁樣做係一件好嘅事嚟㗎。藉住聖經純正嘅道理，我哋知道其實我哋需要呢頭上面蒙頭嘅，
咁有一個服權柄嘅標記，唔代表弟兄唔服權柄啊，弟兄都需要服權柄嘅。咁但係咧，如果我哋係裏邊學習嘅話咧，就係聖靈喺我哋裏邊嚟啟示，看見權柄係一件大事，服權柄係必須嘅。去到一個地步係害怕唔服權柄嘅。因此保羅被審問嘅時候咧，然後咧大祭司咧就派人咧刮咗阿保羅。咁然後咧保羅咧就話咧呢個大祭司係粉飾嘅牆啦，神立你做權柄，你濫用權柄嘅咩？咁然後咧隔離個人就話咧，呢個係大祭司嚟嘅，你唔好詆毀大祭司啊！咁保羅即刻話咧，唔好意思，我唔知道佢係個大祭司神立咗佢做權柄。咁主都話啦，法利賽人咧回轉嘅話咧係好緊要噶。咁呢度咧，保羅咧佢對於權柄嘅學習係裏邊嘅，佢知道權柄，佢認識權柄，甚至係佢害怕權柄。咁有啲人係裏面學習，有啲人外邊學習，有啲人裏邊同外邊都有嘅。咁啟示咧，我哋必須要記得咧，係裏邊嘅，唔係外邊嘅。喺內在嘅，唔係藉住外邊嘅異象啦，係藉住裏邊嘅看見。咁因此咧，有啲弟兄姊妹咧，交通出嚟或者身形咧，好似特別有味道，特別有膏塗抹，特別有生命嘅分賜無他，因為咧神樂意將佢嘅兒子啟示俾我哋。呢個啟示咧並不是道理知識學翻嚟讀翻嚟，或者咧道聽途說翻嚟嘅。但裏邊咧。真實看見啦，真實知道啦，咁呢個係裏面嘅。第五個嘅小點，神嘅心願是要將佢兒子啟示在我哋裏面，使我哋認識佢，接受佢作我哋嘅生命，成為神嘅兒子。咁呢個呢係神嘅心願，弟兄姊妹，神嘅心願呢，但係佢嘅兒子啟示在我哋裏面，叫我哋認識佢，接受佢作我哋嘅生命，成為神嘅兒子。不講不知，雖然我哋成為咗基督徒咁耐，我哋都知道咧，神嘅心願就係將佢兒子啟示俾我哋。但喺我哋基督徒生活當中咧，我哋還用許多別嘅東西嚟取代基督㗎。舉個例子，早排聖靈喺弟兄姊妹裏邊嚟工作，弟兄姊妹佢哋好渴慕咧喺生活當中唔隨便嘅冇見證，唔容易嘅發脾氣，一發脾氣咧就好明顯在自己裏面冇彰顯主立，以致弟兄姊妹咧都覺得脾氣呢件事咧必須要對付得好，對付得乾淨，叫我哋咧如同雅歌裏邊所講嘅，沒有任何嘅小狐狸。小狐狸係乜嘢意思呢？就係當我哋咧藉住神聖嘅話奶，靠子嚟長大，生命長大嘅時候咧，總有啲小狐狸隱然未見嘅罪喺我哋身上邊搞緊我哋噶。咁我哋咧可能有啲唔好嘅東西，我哋想對付佢啦。咁我哋發脾氣喎，咁我哋主啊，真係唔可以發脾氣啊，要忍啊，要忍耐啊，要溫柔啊，要謙卑啊。我哋要許多嘅東西。咁你要知道神嘅心願咧，係將佢兒子啟示俾我哋。因此咧，唔係要改良自己，亦都唔係要主以外嘅東西。喺各種嘅情況，甚至咧喺一啲我哋不能夠勝過嘅軟弱上邊咧，我哋唯一嘅需要乃係主自己。神佢樂意藉住任何嘅環境喺我哋裏邊嚟啟示佢嘅兒子，佢兒子就係我哋一切難處嘅答案，叫我哋不再是我，但係佢就喺我哋裏邊嚟活㗎。第二個嘅終點，在加拉太2章20節，我哋看見神經綸最基本嘅真理，不再是我，乃是基督在我裏邊活着。弟兄姊妹，呢個係神經綸最基本嘅真理，不再是我，乃係基督在我裏邊活着。保羅佢係一個不得了嘅事，不得了嘅一個人嚟㗎。咁佢受教於加瑪列嘅門下。佢係法利賽人中嘅法利賽人，佢8日就受割禮啦。然後咧，佢飽讀詩書，
學富五車，佢知識非常嘅大，因此有一次佢喺亞基帕王面前做見證嘅時候呢，亞基帕王都驚訝同埋喺公開嘅誇你太癲狂啦，因為你知識太大啦。咁啊，當佢寫加拉太書係佢早期嘅著作啦。佢寫乜嘅嘢呢？不再是我，但係基督在我裏邊活着，唔再係我哋啦，係基督啊！弟兄姊妹，我哋已經與基督同釘死啦，基督喺我哋裏邊嚟活着㗎。咁呢個係保羅早期嘅著作，咁因此佢喺2章20節嗰度，佢講到話呢：「我已經與基督同釘十字架，現在活着嘅不再是我，但係基督在我裏邊活着。」咁呢個唔係一啲好高超嘅經歷，呢個係最基本嘅。當主被釘十字架嘅時候，實際上嚟講，我哋在佢裏面都已經與基督同釘死啦，不再是我啦。咁如果呢個最基本嘅真理，我哋唔明白，我哋冇經歷嘅話呢，我哋好多時候我係憑着自己去活。好多時候我哋嘅經歷就係我加上主喺難處當中呢，我哋尋求主外在嘅恩典嚟加強我呢個人。咁但係呢，主嘅做法，但係將佢兒子啟示喺我哋裏邊，然後呢，叫我哋看見不再是我啦。點解呢？因為我哋已經與基督同釘死啦。怎能夠不再是我呢？我哋必須要先承認，知道主對於我哋呢個救人嗰個嘅睇法。我哋呢，只會死，只會埋葬。我哋一無所事，一無所成。咁但係好多時候，我哋暗地裏都係寶貴自己嘅。因此呢，我哋呢唔願意呢被釘死嘅。咁但係呢，當主憐憫我哋，聖靈喺我哋身上面有工作，將我哋帶到去盡頭，叫我哋呢看見我哋呢個人就係嗰個難處所在。點解我哋不能夠過得勝嘅生活呢？無他，因為我還好活。當我哋看見我係嗰個問題嘅時候呢，我哋就願意接受主喺我哋身上邊嗰個嘅定案。我哋只會死，只會埋葬，不再是我啦。咁但係咩時候呢？我哋啟示不再是我呢？我哋就看見咧，基督呢就喺我哋裏邊活着啦。咁呢個呢係最基本嘅真理嚟㗎。咁啊，第一個嘅小點，照着神嘅經綸，基督被釘十字架時，我哋都包括在他裏面啦。這是已經成就嘅事實，而我哋藉着與基督生機嘅聯結，已經向律法死了，並向神活着啦。咁對於加拉太嘅信徒呢，佢哋呢就好受律法嘅攪擾。咁啊，曾經我哋都在律法嘅定罪之下啦。咁如果呢不能夠呢遵行律法上面嘅要求嘅話呢，我哋就被定罪啦。咁但係呢，我哋呢已經與與基督有生機嘅聯結啦。我哋已經死了啦，就好似保羅喺羅馬書裏邊所講嘅，當一個婦人佢結咗婚，同佢丈夫喺一齊嘅時候呢，佢就受住佢丈夫約束。咁但係呢，如果丈夫若死咗，佢就自由啦。咁同樣嘅，我哋都已經死了。咁因此咧，向律法死，我哋如今呢就能夠向上活着啦。咁啊，第三個嘅小點，再加太2章20節嘅，我不僅指保羅，也指我哋每一個人。保羅嘅見證也都係我哋嘅見證嚟㗎。我已經與基督同釘十字架。B 現在活着嘅不再是我，乃係基督在我裏邊活着。C 我如今在肉身裏面所活嘅生命，係我在神兒子嘅信裏與他聯結所活嘅。D 他神嘅兒子是愛我，為我捨了自己。咁呢度我哋就必須要記住，點解無啦啦喺20節下嗰度呢會有他神嘅兒子係愛我，為我捨了自己呢？因為當我哋憑着自己去活，憑着自己去達到律法嘅要求，叫我哋不再被定罪，甚至蒙神稱義嘅時候呢，我哋呢就廢棄咗神嘅恩良。
神佢差派咗佢嘅兒子為我哋成功咗救贖，甚至咧佢解決咗我哋一切嘅難處，就係我哋呢個嘅救人。因此咧，佢見到問題所在，佢愛我哋，佢為我哋捨咗自己，成功咗呢個救恩，叫我哋救人都能夠與佢同釘死。咁但係如果你今日唔接受佢嘅定案，只享受一部分嘅救恩，恐怕咧我哋咧就浪費咗神嘅大愛，浪費咗主嘅死啦。佢係愛我㗎，為我捨咗自己。甚至而家咧喺我哋肉身裏邊所活嘅生命咧，係我在神兒子嘅信裏與他聯結所活嘅。咁我哋點能夠咧可以大聲振作、放膽去宣告咧？我活着就不再是我啦，乃係基督在我哋裏邊嚟活着咧。無他，就係在神兒子嘅信裏與他聯結所活嘅。咁神兒子嘅信就唔係我哋嘅信。喺福音書裏邊，主講過話啦：若你哋嘅信心如同芥菜種一樣咁大嘅話咧，你叫嗰個山去挪移都冇問題嘅。芥菜種係白菜種子當中最少嘅一種嚟㗎。咁講到話，如果我哋真係有丁點咁多嘅信心，我哋都能夠在信心裏叫嗰座山挪走嘅。咁但喺我哋主觀經歷當中呢，我哋都好少有咁樣做過嘅。證明一件事呢，同我哋天然人裏邊呢，真係冇乜冇信嘅。唯一能夠叫我哋實化神喺基督裏邊所作成嘅一切呢，就係神兒子嘅信。神兒子嘅信簡單嚟講，就係神兒子自己，即係基督啦。基督呢，就係我哋嘅信。當我哋呢主觀嘅來到主面前，活在佢面前，源於佢愛佢，寶貴佢自己，佢就將佢自己作為我哋嗰個嘅信傳輸到我哋裏邊，叫我哋有神兒子嘅信，甚至能夠咧戀於佢活佢，彰顯佢，顯大佢。咦，什麼能使你我分離？你愛就必愛到底，你必與我永遠合一。你愛剛強無可比，這愛使我感激不已，是我讚美嘅目的。你成為我，我成為你，這是你愛嘅至極。弟兄姊妹，我哋都必須要宣告：什麼能使你我分離？咁呢度嘅你當然係神嘅兒子主耶穌基督啦。你愛就必愛我哋到底。好多時候我哋會覺得，我真係好軟弱，好時候呢，情非得已，可能都要離開主，驚呢頭開得好，但尾開得收得唔係咁靚。咁但係我哋呢，就覺得你嘅愛就一定愛我到底嘅。呢個到底嘅愛呢，唔單止呢保守我哋到路中喎，弟兄姊妹。佢甚至咧保守我哋去到一個地步咧，叫我哋能夠成為佢，我哋咧就成為你。呢個係主愛嘅至極㗎，主已經作成咗一切啦。如今咧佢投我哋佢身體，一到一個地步係不能夠分嘅。咁我哋以為咧主同在咧，好似兩個人啦。係分開嘅，咁但係咧佢物質嘅物理嘅同我哋同在，咁但係咧呢個咧我哋嘅同在或者使我哋分離咧，唔係喺埋一齊分開嗰種分離，冇噶啦，因為我哋咧已經與基督是一啦，佢頭我哋係身體，一到一個地步根本就不能夠分離嘅。咁因此我哋真係可以咧大行明大唱，前途更光明。這位咧聖別人者咧，同那些被聖別嘅係一樣。弟兄姊妹，我哋在呢個過程當中，我哋咧接受佢呢個剛強無可比嘅愛，佢愛我哋到底，叫佢成為我哋都成為佢㗎。第二個嘅大點，基督釘十字架贖出我們脫離律法嘅咒詛，並把我哋從世界這邪惡嘅宗教系統出來。並且他從死人中復活咧，使他能活在我哋裏邊，並要在我哋成熟時咧承認在我哋裏面㗎。
第三個嘅大點，在加拉太4章19節，基督被陳明為成形在信徒裡面嘅嗰一位。基督者活嘅人為，乃係保羅福音嘅中心。弟兄姊妹，我哋都必須要記得，福音並不是簡單嘅福利平安，或者上天堂唔落地獄。福音亦都唔係僅僅叫我哋得救而已。福音佢有個中心保羅所傳嘅福音，乃係以基督為福音。因此，基督者活嘅人為，乃係保羅福音嘅中心。我哋必須都要知道，基督佢唔係一個歷史人物，唔係活在過去當中。我哋嘅主已經從死人中復活，佢係長遠活着嘅一位，佢係活嘅人為，亦都係我哋福音嘅重心。而保羅嘅傳揚係把基督活神嘅兒子生在信徒裡面。咁主保羅呢，佢傳揚基督唔單止以基督為福音，甚至呢，佢願意呢，基督活神嘅兒子能夠生在我哋裏邊。基督現今正活在我哋裏邊啦，並要成形在我哋裏面嘅。咁主，佢唔單止活，唔單止俾我哋有一啲嘅感覺，並且有一日呢，佢要呢作到一個地步，成形在我哋裏面嘅。保羅受生產之苦，使基督能成形在信徒裏邊，使佢哋得着圓滿嘅兒子名分。咁呢個兒子名分呢，就講到話呢。以往可能係猶太人嘅家庭啦，一個兒子生喺一個富有嘅猶太人家庭當中啦，按事實上按法理上邊咧，佢確實係佢嘅兒子。咁因此咧，喺約翰福音嗰度咧，約翰就講啦，叫我哋有權利啦，成為神嘅兒子啦。咁呢個咧係法理上邊咧。我哋生落嚟咧，就喺法理上邊咧，就係有嗰個嘅權利，叫我哋能夠成為佢嘅兒子。咁但係咧，俗語講得好夫婦無犬子嘛。兒子又必須要像父親一樣先能夠承繼家業嘅。咁因此咧，個兒子咧就需要個過程啦，需要長大，需要成熟唔單止喺身量上面長大，甚至咧喺技巧上面、知識上面咧都要達到一個嘅度量嘅。當佢嘅知識同埋佢嘅身量成熟長大嘅時候咧，佢哋就能夠咧得著呢個兒子名分啦。即係咩意思咧？佢就裏裏外外都夠資格咧去承繼爸爸一切嘅豐富啦。唔單止咧，按住法理嚟講，佢有權利，因為佢係爸爸所生嘅。甚至咧喺外邊嚟講，因為咧佢已經像佢爸爸一樣啦，咁叻啦，咁了不起啦，因此咧佢就能夠圓滿嘅得著呢個兒子名分嘅。我哋咧信咗主之後咧，主咧確實生在我哋裏邊。但好多時候咧，佢都係囚禁在我哋裏邊嘅，冇自由嘅。但係當我哋咧讓佢有自由去長大嘅時候，慢慢佢就慢慢成形喺我哋嘅裏邊啦，叫我哋能夠咧圓滿嘅得著呢個兒子嘅名分嘅。第四個大點，按照保羅在新約嘅用法，形狀一詞指內裏所示嘅外在彰顯。我哋嘅所示彰顯於我哋嘅形狀，這形狀就係我哋內裏所示嘅外在彰顯。呢度講緊啲乜嘅嘢呢？實際上嚟講呢，可能個翻譯上邊呢有少少誤會㗎。前面第三個嘅大點當中啦，我哋都見到咧，保羅以基督為福音嘅中心，然後咧基督活神嘅兒子咧要成形在我哋裏邊。呢個成形呢個字咧，英文咧係一個動詞 form， 成形、形成。呢一度咧第四個大點嗰度咧形狀應該係 form 同一個字，應該都係解形成㗎。因此咧呢個嘅形成呢個字咧，講到我哋內裏所示嘅外在彰顯，咩意思咧？我哋裏邊咧有基督作我哋生命啦，基督呢個活活潑潑嘅人為就在我哋裏邊啦。但係咧，佢需要一個嘅外在彰顯。當基督喺我哋裏邊長大嘅時候咧，
當我哋在生命裏邊長大嘅時候咧，慢慢咧，基督就承認喺我哋裏邊啦。我哋咧就能夠喺我哋嘅生活當中彰顯我哋內裏嘅鎖匙，就呢個咧成咗形嘅基督，叫人看見我哋嘅時候咧就看見基督，聽見我哋嘅時候咧就聽見基督。咁呢個咧係嗰個道成肉身嘅原則。咁咩叫道成肉身嘅原則咧？舉個例子嚟説啦，我哋都知道神就是愛啦。咁於是當我哋傳福音嘅時候咧，我哋會大聲疾呼宣告話，神真係愛我哋㗎。因此咧，佢喺佢愛中咧差派咗佢兒子嚟為我哋死，成功呢個救贖。當我哋講神是愛嘅時候咧，都好朗朗上口嘅。但係咧，呢個咧都仲未係我哋嘅構成嚟㗎。道成肉身嘅原則嘅意思就係咧，當我哋提到神嘅愛、神是愛嘅時候咧，唔單止能夠口傳呢個嘅真理嘅，甚至我哋被構成到一個地步咧，我哋全人性愛唔係我哋呢個天然嘅愛，亦都唔係咧係可以愛某啲人嘅愛。呢個愛咧係神嘅愛。當人碰見我哋嘅時候咧，就唔需要聽都知道咧咩叫神嘅愛。呢個咧係道成肉身嘅原則。同樣嘅當基督喺我哋裏邊成形嘅時候咧，我哋呢個人就成為基督自己啦。當人碰見我哋嘅時候咧，就碰見基督啦；當人聽見我哋嘅時候咧，就聽見基督啦。呢個咧係保羅咧咁辛苦傳福音，甚至咧願意受生產之苦所想要嘅結果嚟㗎。讓基督承認在我哋裏面，就是讓基督在我哋裏面完全嘅長大。弟兄姊妹，我哋必須要咧讓主一直在我哋裏邊咧完全嘅長大㗎。基督先至在我哋悔改信入他時生在我哋裏邊啦，然後係在我哋基督徒嘅生活當中活在我哋裏面。至終還要在我哋成熟之時咧，成形在我哋裏面㗎。我哋要記咯。當我哋悔改信入佢嘅時候咧，佢就生在我哋裏面。當我哋咧過基督徒生活當中嘅時候咧，佢活喺我哋裏邊。當我哋生命成熟嘅時候咧，佢就成形在我哋裏邊㗎。而讓基督成形在我哋裏面咧，就是讓他浸潤我哋全人，並浸透我哋內裏嘅各部分。一當基督這樣佔有我哋內裏嘅鎖匙，他就成形在我哋裏面啦。而我哋需要讓基督浸透我哋內裏鎖匙嘅每一部分，佢必須佔有我哋，並且咧浸透我哋嘅心思、情感與意志嘅。三，讓基督佔有我哋全人呢，就係讓佢成形在我哋裏面。基督要安家在我哋心裏，就需要定居在我哋裏面，而且需要我哋讓他安家在我哋裏面鎖匙嘅各部分，這就是讓基督成形在我哋裏面嘅。許多時候呢，我哋總係留一啲嘅部分唔讓基督去摸嘅。今日主喺我哋裏邊，喺我哋生活當中呢，佢都活在我哋裏邊。但總係有啲地方呢，我哋咧拘禁主，叫主咧不能夠安家嘅，好似咧做客人一樣嘅。如果我哋去過人哋屋企咧，同我哋自己屋企係唔同嘅。喺自己屋企咧，個雪櫃咧可以隨便開嘅，所有地方、廁所、浴室，甚至咧主人房你都能夠去嘅，因為呢個係你嘅屋企嘅。但係咧作客就唔同啦，作客咧你只能夠咧留咗客廳啦。除非有主人嘅邀請啦，否則嘅話你都不能夠隨意走動嘅。呢個係安家同埋作客嘅分別。如今主佢經過過程，佢愛我哋，捨咗自己為我哋死，救贖我哋。當我哋信佢嘅時候咧，佢生在我哋裏邊，亦都係活在我哋嘅裏面。但係咧，佢受我哋拘禁啊！我哋咧唔俾佢有自由啊！因為愛我哋嘅主喺我哋裏邊咧受緊苦啊！有啲嘢我哋唔願意俾佢摸嘅，有啲東西我哋唔願意俾佢摸嘅。但係咧，主佢渴慕咧能夠安家在我哋裏面。
叫佢咧能夠咧在我哋內裏所事嘅各部分當中咧，都能夠定居，都能夠安家，以至咧基督能夠在我哋每一個部分，我哋嘅心思、我哋嘅情感、我哋嘅意志，都能夠咧去浸透，以至長大成形在我哋裏面嘅。四，讓基督成形在我哋裏面，就是讓包羅萬有嘅名佔有我哋裏面之人嘅每一部分嘅。上週信息我哋從哥林多後書嗰度都見到咧，包羅萬有嘅靈嘅各方面。我哋需要咧向呢個包羅萬有嘅靈去敞開，讓佢咧佔有我哋裏面之人每一個嘅部分。因基督不只該擴展到我哋嘅心思、情感同埋意志裏邊咧，也該實際嘅成為我哋嘅心思、情感同埋意志嘅。而基督以外嘅一切事物必須減少，基督必須在我哋嘅經歷中成為我哋嘅一切，就係讓基督成形在我哋裏面嘅。五，讓基督成形在我哋裏面呢，就係讓基督與我哋全人去調和噶。基督在我哋這人嘅每一部分呢，與我哋嚟調和嘅。而基督必須浸潤我哋並浸透我哋，直到他完全與我哋嚟調和啦。這日他就要成形在我哋裏面啦。六，保羅論到基督成形在信徒裏面嘅話呢，含示我哋正在被基督所構成嘅。弟兄姊妹，呢個係一個嘅過程嚟嘅，正在被基督所構成。因此啊，當我哋軟弱、跌倒、失敗，我哋千祈唔好灰心。灰心、失望，往往呢都從仇敵撒旦而嚟嘅。神係一個有盼望嘅神嚟嘅。我哋如今在基督裏，主身在我哋裏邊，我哋就正在經歷呢個被構成嘅過程當中。因此呢，我哋學習唔好望自己。希伯來書講呢，望斷以及於耶穌叫我哋能夠得着嗰個嘅賞賜。咩叫望斷呢？就係望，然後呢後邊乜都睇唔到，周邊乜都睇唔到。跑步你要衝刺，最好唔好望其他參賽者。不見一人，只見耶穌。就算我軟弱也好，失敗也罷，我哋都學習消失在主裏面，望斷以及於耶穌。我哋呢係正在被基督所構成㗎。第一個嘅小點，基督正活在我哋裏面，成形在我哋裏邊，並成為我哋嘅構成。基督現今活在我哋裏面，使我哋可以生機嘅被佢嚟構成㗎。而至終我哋全人將由基督嘅元素所構成啦，因為佢將構成我哋魂嘅每一部分，使我哋所視嘅每一部分都有佢嘅形狀同埋形象嘅。第七個嘅終點，加太4章19節嘅成形與林後3章18節嘅形象呢係相對應嘅。一基督同其元素正在我哋裏面生機嘅作工，使我哋得有佢嘅形狀，彰顯佢嘅形象嘅。而基督成形在我哋裏面，在於我哋被變化成為佢嘅形象嘅。第三，我哋變化成為佢嘅形象，以及佢成形在我哋裏面，就使我哋被模成佢嘅形象。我們被模成佢嘅形象，但係他成形在我哋裏面嘅結果嚟㗎。第八個嘅終點，讓基督成形在我哋裏面，就是讓我哋魂嘅三部分心思、情感、意志得着更新嘅。一，我哋嘅心思、情感、意志要得着更新，基督就必須浸透我哋嘅心思、情感、意志，以他自己頂替我哋魂中嘅己和世界。我哋信得主，我哋都知道我哋已經與主同釘十字架啦。我哋有一個新嘅人位，但係我哋嘅心思、情感、意志都需要被更新嘅。因此呢，基督就必須要浸透我哋嘅心思、情感同埋意志，以佢自己嚟頂替我哋魂中嘅己同埋世界，叫我哋嘅心思、情感同埋意志呢能得着更新，察驗何為那美好神常存嘅旨意㗎。而我哋若這樣得更新呢，我哋內裏所示嘅各部分就會有基督嘅形象啦。第六個嘅大點，
基督需要成形在我哋裏面，使我哋可以成為成年嘅兒子，成為承受神應許之福嘅後嗣，並在神聖嘅兒子名分上面成熟㗎。咁我哋需要呢，基督成形喺我哋裏面，叫我哋能夠成為成年嘅兒子。記得喎，喺猶太傳統當中呢，一定要成年嘅、長成嘅。同佢爸爸一樣嘅人呢，才能夠承受爸爸嘅一切㗎。咁我哋需要呢，基督成形在我哋裏面，叫我哋能夠呢，承受神應許之福嘅後嗣，並在神聖嘅兒子名分上面呢，得以成熟㗎。一加太3章26節說：你們眾人藉着相信基督耶穌，都係神嘅兒子。神嘅兒子這發表指成年嘅兒子，而在舊約下，神嘅選民被看為嬰孩；現今在新約下，他們被看為成年嘅兒子，要承受所應許嘅福，就是基督那包羅萬有嘅靈嘅。基督必須在我哋裏面成熟啦，使我哋成為後嗣，圓滿嘅享受三一神作我哋嘅基業。聖靈乃係我哋得基業嘅憑據嚟㗎。第四個嘅終點，我哋需要禱告願主帶我哋進入對基督嘅經歷和享受，他已身在我哋裏面，現今正活在我哋裏面，並要在我哋成熟之時成形在我哋裏面，使我哋成為成年嘅兒子，成為承受神應許之福嘅後嗣，並在神聖嘅兒子名分上邊嚟成熟㗎。感謝主，但願我哋都盡到保羅在加拉太書裏面嘅負擔。我哋必須要知道神係樂意將佢兒子啟示俾我哋㗎。啟示必須要關於我哋嘅靈，唔係外面嘅知道而已，乃係裡面生命嘅認識，叫我哋看見我哋已經不再是我啦，我哋已經與基督同釘死啦。我哋呢個人只配死，只配埋葬嘅。但係我哋消極嘅，唔單止停喺消極嘅層面上邊，我哋都看見基督會喺我哋嘅裏面，甚至要成形在我哋嘅裏面，叫我哋能夠長大成熟，心思情感意志都能夠被包羅萬有之力嚟泡透，叫我哋能夠成為神嘅後嗣，圓滿嘅享受神嘅兒子名分。希望今日能夠幫到你啦，拜拜。